好啦，咁喺了解咗呢個背景之後咧，我就同大家睇睇咧，究竟 Retirement Village 啊，佢有幾多種唔同形式嘅合約，同埋咧實際嘅收費啊，嗰個計算係點樣？好啦，咁至於佢嗰個商業模式係點樣運作嘅咧？咁基本上咧，如果大家睇政府嘅網頁咧，就有5大類嘅合約嘅。咁我就將呢5大類當中抽出最常見嘅3樣咧，同大家講一講。咁第一種嘅合約形式咧就叫做 leasehold， 咁佢佔咗全部 Retirement Village 嘅57% 嘅。咁呢個係乜家伙咧？咁其實咧就係發展商咧係仍然擁有嗰個物業嘅，嗰個入住者咧其實就係用個物業嘅市價咧就去租貸呢個物業嘅擁有權。咁啊年期可以好長㗎，49年到199年不等咁樣。咁即係話咧喺佢有生之年咧，佢都可以咧擁有個權利咧喺裏邊去住嘅。嗱，雖然話199年喎，咁呢度就唔係話咧佢可以將剩餘嘅年份咧 transfer 俾其他人喎。呢個只係佢自己個人嘅合同嚟嘅啫。咁我再講一次咧，就話呢個入住者咧係用呢個物業嗰個市價咧去租貸呢個物業嘅使用權。咁通常啲私人發展商咧就會用呢一種嘅模式嘅。好啦，咁另外一種嘅合約咧就稱之為呢個 loan and license 咁佢佔全部 Retirement Village 嘅26%。咁呢一種嘅合約咧，嗰個物業嘅擁有權咧仍然係屬於發展商。咁嗰個使用者咧，佢仍然係用呢個物業嘅市價咧去買一個 license 去入住所指定嘅物業。咁同樣啦，呢個 license 咧只係俾佢入住啫，就唔授權佢咧去改動呢個物業嘅情況嘅。咁咧呢一種嘅合約咧，通常咧就係啲非牟利機構所用嘅。咁第三大類咧就係一啲純粹出租就唔係話用嗰個市價去買嗰個入住權啦。咁呢一啲咧就稱之為係 rental units。佢嗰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話佢個收費咧就只係根據嗰個當事人嗰個 pension 啦，同埋佢個 rental assistant 嘅百分比嚟到徵收嘅啫。咁大家諗到啦，咁經濟實惠咧要嘅人梗係多啦，咁梗係爭崩頭啦。而願意去提供呢啲單位嘅人咧，亦係梗係少啦。咁所以 rental unit 咧就只係佔1% 嘅啫，需要入息審查嘅。咁願意提供嘅咧都係一啲非牟利機構嘅啫。好啦，咁收費方面又點咧？咁除咗先頭所講嘅第三種 rental unit 之外咧，所有 leasehold 或者話 loan and license 嗰啲咁嘅入住者咧，佢哋都要俾3種形式嘅錢嘅。咁第一種咧就係話入住之前咧，佢哋就要俾嗰個物業嗰個市價咁稱之為呢個 incoming contribution。咁裏邊其實咧就係等於你去買賣一個樓宇差唔多，只不過咧你嗰個買賣樓宇嗰個錢咧就唔係真係買斷嗰間屋。咁呢個 incoming contribution 咧，當你退出嘅時候啦，你離開嘅時候咧，咁佢就會還翻俾你嘅，但係佢就會扣起你一部分嘅錢呢部分嘅錢咧就喺第3點嗰度講。好啦，咁當你咧用呢個市價買咗呢個入住權之後咧，咁第2點咧就係話每個月嗰個營運開支咧，你係要分擔嘅。好啦，去到若干時候你要退出嘅話咧，咁咧你先頭所俾嗰個入住費個 incoming contribution 咧就唔係全身而退嘅。一般嚟講咧就會每年咧就會扣起你幾個 percent。咁隨住你住嘅時間越長咧，佢扣減嘅費用就會越多。咁直至到咧 roughly 咧就會停喺30至35% 嘅。咁跟住落嚟咧，我係會用2個例子咧，同大家睇睇呢啲費用係點樣徵收，兼且咧就話你退出嘅時候咧，佢會點樣扣減你嘅。好，咁第一個例子咧就係喺呢個 New South Wales 嘅偏遠地區嘅。咁咧呢個例子裏邊咧，一個 2-bedroom villa 咧就係大約40萬。咁個發展商咧就要徵收每個禮拜嘅使費咧就係300蚊。除此以外咧，嗰個 departure fee 咧喺左邊第一點咧就係話喺頭嗰3年咧，每一年咧係要扣4%。跟住咧到第4到第7年就每一年就扣3%。嗱，呢個 percentage 咧就唔係以現時嘅呢個擁有者去嗰個物業40萬嚟計嘅喎。呢個 percentage 咧係以將來去賣俾下一手嗰個買家嗰個價錢嚟計嘅。咁仲有咧就係話喺呢一個特殊嘅合約裏邊咧，左邊嘅第2點咧就係話嗰個用家咧，佢將來有任何嘅樓宇升值咧，佢嘅 capital gain 咧就唔需要同嗰個發展商去分擔嘅。好，咁喺右邊嘅數學裏邊咧，我哋就睇一睇咧，喺7年裏邊咧呢個人嘅總消費係幾多？
咁第一點咧就係話每個禮拜咧嗰個經常費係300蚊啦，咁每一年就52個禮拜，咁7年咧就總共係109200。好，咁第二點咧，我哋又估算下咧呢個7年後嗰個 capital gain 係幾多啦？2A 咧就係話佢原本係40萬啊嘛嚇，咁至於呢個3.79% 咧就係話澳洲統計局咧對於 Regional NSW 嗰個每年嘅升值率所俾出嚟嘅。咁啊7年裏邊咧個 capital gain 咧就乘咗出嚟咧就係106120啦。好啦，咁呢個 2B 咧就顯示咧嗰個7年後假設間去 exit 嘅話咧個新買家嗰個價錢咧就係40萬加呢個106120啦，咁就變咗506120。咁知道咗呢個新買家嘅價錢之後咧，咁咧喺第3點咧就可以計出咧，如果依家嗰個用家去 exit 嘅話，佢又要俾幾多 departure fee 嘅。咁呢個 B 咧就係用先頭呢個第2點呢個506120嗰度啦，就乘以咧4% for 頭嗰3年啦，就加起3% for 頭嗰4年，咁啊乘咗出嚟咧就係121469。即係話咧，如果呢個用家喺7年後for whatever reason去 exit 嘅話咧，佢要俾翻呢個發展商咧呢個 departure fee 咧就係121469。好啦，咁第4點咧就係話由於樓宇係升值咗噶嘛，咁呢個用家佢本身可以攞到呢個 capital gain 係幾多咧？咁咧就由於發展商唔同去分咁佢可以全數落袋咧就係話106120。好啦，咁第5點咧我就同大家計一計咧7年裏邊呢個用家佢總共實際上付出嘅錢係幾多？咁嗰個做法咧就係 A 加 B 減 C， 即係話咧就係用佢喺第1點裏邊所計出嚟7年嘅每個月嘅使費啦，109200就加起咧呢個第3點佢嗰個 departure fee 啦121469，就減翻喺第4點佢自己嗰個 capital gain 106120。咁做完晒之後咧，佢總共咧7年裏邊佢真正要付出咧就係124549。咁由於7年裏邊有84個月啦，咁即係話咧，佢每個月實際上要俾出嚟咧就係1483。咁即係話咧，只要佢有40萬喺手咧，佢每個月即係俾咗1483蚊咧，就可以入住呢個 Regional NSW 嗰啲 retirement village。咁1483好少啫喎，因為呢度每個禮拜嗰啲 qualify 嗰啲老人家咧，佢哋攞到嘅政府補助咧都係400蚊至600蚊不等嘅。咁跟住我哋睇第2個 case 咧，就係喺 Sydney 社區裏邊啦。咁呢個 case 咧就係一個 2-bedroom unit 啦，咁個市價咧65萬，而個發展商所收取嗰個嘅 recurring charge 咧就係2500蚊一個月。咁個發展商喺合約裏邊要求咧就係左邊嘅2點啦。第一咧就話個 departure fee 咧喺頭嗰3年咧就唔係4% 啦，就係5%。佢要求多啲啦，因為呢度係市區。另外咧就話跟住喺第4到第7年咧係仍然保留喺3%。大家要留意departure fee 收幾多咧，就個合約唔同嘅。咁基本上嗰個配套新啲多啲咧 departure fee 就會多啲噶啦。咁另外咧喺呢個 case 裏邊咧，嗰個發展商就話明咧，佢會同嗰啲住客咧去對分呢個 capital gain 嘅。如果將來升值咗20萬嘅話咧，咁就每人10萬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喺右邊我又同大家咧去睇一睇咧呢一個咁嘅入住者喺7年裏邊平均嘅使費係幾多啦？咁第一點咧，每個月咧就係使2500啦，嗰個經常費。咁1年係12個月啦，乘7年咧，即係話7年裏邊咧，佢呢方面嘅支出咧就係21萬。咁第2點咧就係要計一計，如果7年之後佢 exit 嘅話咧，佢呢間屋咧係會賣到幾多錢？咁計法係點咧？就係會用65萬咧，就乘以5.09%。咁呢個5.09咧，同樣咧即係澳洲統計局咧對於呢個 Sydney 裏邊嗰啲平均升值率而俾出嚟嘅，咁乘以7年咧，咁咧個價錢咧就係話31595，呢個亦可以稱之為呢間屋嗰個嘅 capital gain 啦。好啦，咁至於將來嗰個新住客咧，佢要俾嘅錢咧就係話原本個65萬加呢個231595啦，咁就係881595。好，呢個數我嚟做咩咧？就係我嚟第3點啦，就係計一計呢一個目前呢個入住者如果喺7年之後佢要 exit， 佢要付出幾多嘅 departure fee 啦。咁咧 B 咧就係用
將來嗰個價錢881595喺第二點所計出嚟啦，就係乘以咧5% 就成頭嗰3年，就加3% 成跟住嗰4年，咁啊等於咧23,031蚊啊。咁而喺第4點咧就話，目前呢個人啊，如果7年之後佢唔住啊，嗰個 capital gain 佢可以攞到幾多咧？佢咧就係可以攞到 2A 裏邊嗰個231595咧乘以50%。咁點解要乘50% 啊？因為喺左邊嘅第二點咧就講明咧個發展商要同佢對分噶嘛，咁所以咧目前呢個用家咧佢實際上喺第4點裏邊咧，佢真正攞到嗰個 capital gain 咧就係115798。第5點咧，我同大家計咗出嚟咧，就係話7年裏邊啊，佢嗰個總消費咧就係第一點嘅21萬啦，就加喺呢個第3點嘅238031蚊，就減喺第4點佢自己袋落袋嗰個 capital gain 咧，咁總共咧就話332233。好啦，咁佢平均每個月就用幾多咧？咁樣將呢個數除以84咧，就係3955，即係話咧。只要佢有65萬喺手咧，係每個月願意俾3955咧，佢就可以住到呢一個套餐。好啦，咁當我哋真係要揾呢啲 retirement village 嘅時候咧，咁我哋咧用咩途徑去揾到佢哋咧？咁樣嗱，呢度有一個網址啊。咁當大家 click 入去嘅時候咧，咁咧佢裏邊有好多選項嘅。咁你可以喺呢一度咧就揀你自己屬於邊個省份啦，再喺個省份裏邊咧，就再揀屬於你嗰個城市，你嗰個 suburb。你揀好晒之後咧，你嘣一聲咧，佢咧就會有唔同地區嗰啲嘅單位咧係 show 出嚟嘅。咁你可以一路 click 入去啦，睇下邊一樣咧係同你所諗嘅咧係 match。咁當你睇啱某一間院舍之後咧，你就好似買樓咁啦，約間公司嘅負責人咧就現場去睇下啦，睇下邊一間嘅 style 咧係啱自己多一啲。咁但係當大家喺現場睇呢啲 retirement village 嘅時候咧，咁有幾點咧提醒咧，就希望大家留意嘅。首先咧就話佢哋嘅設施咧係咪 user friendly 即係如果將來可能要坐輪椅嘅話咧，佢係咪每一度咧都係 access 到嘅？係咪夠寬敞？會唔會咧中間有啲樓梯攔住啦？咁第二咧就係佢個 visiting car park 咧係咪足夠？咁第三咧就係話佢附近環境嗰啲 supporting service 夠唔夠？佢附近有冇醫生啦？有冇買嘢嘅地方啦？有冇醫院啦、library 啦、教會啦？更重要就係 public transport 咁第四咧就係嗰個機構對嗰間屋裏邊嘅限制有幾多？會唔會咧呢樣唔俾你改建，嗰樣唔俾你改建？呢樣要問清楚。咁第五咧就係話，如果有客人要喺你屋企過夜，佢俾唔俾？有陣時你有 visitor 噶嘛，佢可能想陪你多1-2晚咁樣。第六咧就有啲人咧中意養寵物嘅，俾唔俾你養？第七咧就係話佢嗰啲 safety 同嗰啲 security 嗰啲 equipment 多唔多？撳鐘叫人嘅嘢呢啲林林總總嗰個院舍俾唔俾你安心嘅感覺？咁當大家去睇嘅時候咧，就要留意呢幾點。好啦，咁第5點咧就好多人嘅大難題啦，即係當你住完咗呢個 retirement village 可能咧你想搬翻屋企住，又或者咧你想移去呢個 aged care home，咁點樣咧係攞翻自己嗰筆錢咧？好多糾紛喺裏邊咁我而家就同大家睇呢樣嘢咯。第一點咧就係咧，當你有咁嘅諗法嘅時候咧，你就 arrange 一個 contract check-up meeting with 嗰個 operator 就係指嗰間機構啦，負責人啦。咁喺呢個會裏邊咧，嗰個負責人咧就需要咧去白紙黑字咁樣咧列出咧所有嘅費用根據個合同咧，佢只係還翻幾多錢俾你咁你咧就要去計清楚。咁可能當時嘅你咧已經係一個幾老嘅你㗎啦可能要揾個年青人嚟幫你手去睇啦。咁仲有咧就係話喺呢個會裏邊咧就列清楚咧 exactly 邊一日咧你係 exit 嘅全部嘢喺呢個會裏邊咧係釐定清楚。但係有一樣嘢你要留意，就係話當你唔再住呢個 retirement village， 你個單位並非咧係賣翻俾嗰個機構，個機構唔會接你嘅。個機構咧係要讓個 market 有第三者願意接手，有人接手咧，嗰個人肯俾夠錢咧，你先能夠攞翻自己嚿錢嘅。一日冇人買你嗰個單位咧，你都攞唔翻自己嗰嚿錢嘅。
呢個係 Retirement Village 嗰個玩法呢個要留意。咁當然啦，一日未有人買你嘅單位咧，你仍然係可以住喺裏邊嘅。好啦，咁當你要賣呢個單位，往往你都會搬咗出去啦咁等人去睇樓諸如此類咁樣咁咧一般會賣幾耐咧？根據個大數據咧，大約係賣成200幾日嘅即係呢個係嗰個大數據顯示出嚟。咁呢200幾日，你嗰個 recurring expenses 每一日嗰個嘅maintenance fee， 政府嘅法例咧，最新嘅法例就話你只要俾42日嘅啫。喺過往嚟講，你會一路俾落去㗎喺呢個 Retirement Village Amendment Act 2020裏邊咧，就幫你設咗個限額，就係話你最多俾42日啫就唔使再俾㗎啦。咁咧，你去賣你個單位俾下手咧，咁你梗係要做廣告啦。咁呢個廣告呢個 selling cost咁如果間屋咧係賣咗有增值，呢個增值呢個 capital gain 係你自己個人全額袋落袋嘅話咧，咁呢個 selling cost 咧就會你一個人 own 翻。如果咧喺寫合同嘅時候你賣出去嗰個 capital gain，例如話係同嗰個機構本身係5分賬嘅咁個 selling cost 一樣咧係大家 share 50%，呢樣要留意。咁第6點咧就話，當真係賣得成俾人哋嘅時候咁咧個機構係有責任咧14日內咧係俾翻嚿錢你嘅。好啦，咁如果遇到一種情況，你間屋係都賣唔到出去咁你賣唔到出去，你又冇錢去入住下一間老人院噶咯咁lock 死咗你，咁點辦咧？咁政府嘅新法例咧就話你可以咧舉手 request 政府有個部門咧就話要求呢個機構咧係俾翻一部分嘅錢你，等你咧可以攞呢個錢咧去入住你嗰個老人院舍咁樣咁呢一嚿未賣出而能夠先從 operator 攞翻嘅錢咧，就稱為 exit entitlement money 咩情況你可以舉手要求個 operator 去俾翻呢嚿錢你，等你去做下一樣嘢咧？就係話，如果你個單位係喺市區裏邊嘅，嗰個 operator 係賣咗6個月都賣唔出，又或者話你間屋如果喺 countryside 嘅，佢賣咗12個月都賣唔出咧，你就可以 request。咁當然啦，呢6個月同呢12個月嘅計算咧，政府話仲要再加上一個40日嘅 buffer 呢40日 buffer 就話，當你間屋真係開始放售嘅時候啦，咁市場要時間反應啊嘛，咁你唔可以即刻咧去為嗰個 operator 嚟到起標你起碼咧讓佢發酵40日然後先可以計呢6個月或者話12個月嘅。第6點咧就係講嗰啲住開 retirement village 嘅人咧，佢要轉過去住呢個 aged care home。咁數據顯示咧有60% 嘅人會係咁樣做嘅。遇到呢啲咁嘅 transition 咧，retirement village 嗰啲人咧係可以要求佢原本嗰間院舍咧去支付下一間 aged care home 嗰個 daily rate 嘅嗰個日租 DAP， 而嗰個 retirement village 嗰個管理人咧，佢最多咧去支付你嗰個 DAP 支付幾耐咧？例如你間屋一路都賣唔到咁咧嗰個 operator 咧最多咧就係支付應該俾你嗰嚿錢嘅 85%， 俾到 85% 咧，佢就會停板，唔會再俾你嗰個 aged care home 嗰個日租 DAP 噶啦。好啦，咁跟住嚟有啲人會問咧，就係話究竟啲 temporary resident 咧係可唔可以咧申請呢啲 retirement village 嘅咧？咁樣咁個法例就係話咧 retirement village 其實咧都係屬於呢啲咁嘅樓宇買賣嘅一個類別。咁喺澳洲嚟講咧，你咧就要攞呢個 FIRB 嘅 approval 嘅。咁第二個問題，有啲人會問就話遊客可唔可以買呢個 retirement village 咧？答案就唔得嘅，因為買賣呢啲嘢咧係屬於 business transaction， 遊客咧就係 suppose 唔可以做呢啲 business 嘅嘢嘅。咁跟住咧，我哋又睇得其他人常遇到嘅問題啦。好啦，咁至於呢個 retirement village 咧，一般人遇到嘅 challenge 係咩嘢咧？咁第一咧就係話嗰個合同裏邊嗰個內容嘅兩者不對稱啦。咁好多時候就會傾向於呢個發展商啦。
咁另外咧就話喺銷售嘅時候咧就係誇大咗個好處啦嚇，咁可能嗰啲用家咧就係冇留意到裏邊一啲收費嘅細節。咁另外咧就係 departure fee 咧，好多人就唔為意咧，原來收得咁高嘅。咁呢度舉一個例子咧，就話有一對夫婦咧，佢就住喺呢啲 retirement village 裏邊嘅。咁其中一個咧就離世，咁但係咧呢個 retirement village 裏邊嗰個註冊者咧就係呢個離世嗰個人喎。咁當然唔知道點解咧，當時咧就冇報到另外一個人。個問題咧就話，正如嗰個 dependent 佢可唔可以繼續住落去咧？會唔會俾人趕走咧？答案咧就係話，有一啲 retirement village 咧係需要呢個人咧先退出，然後咧就要簽個重新嘅合約。咁但係大家要留意喎，一退出嗰剎那咧，你就要埋數喎，你係要找呢個 departure fee 嘅喎。呢個 departure fee 先頭我哋計過都唔細噶嘛，10幾夜晚噶嘛。咁仲有咧，你再簽個合約咧，就以新嘅條款嚟到去計。咁原本係住開好地地嘅，咁主要係一個配偶離世，剩翻個人咧就無端端咧就要俾多10幾萬出嚟。由於呢個 departure fee 咁高咧，咁所以有啲人咧就算住喺某一個 retirement village，佢唔中意啦，佢想中途離開咧都唔得喎。因為咧只要佢一走咧，佢就即刻要找數啊，俾呢個 departure fee 所以喺呢一個 retirement village 裏邊嘅揀擇裏邊咧，大家係要非常之小心嘅。好啦，當我做完呢2集呢個安老院舍同呢個 retirement village 嘅時候咧，哇！我自己都心力交瘁啊，因為我發覺嗰個複雜內容同埋嗰個計算咧，裏邊嗰個難度遠遠超過我自己做一個 MBA 嘅 assignment。我有個感觸就係，當一個人已經去到咁年紀老嘅時候咧，仲要去咁樣去搞盡心力去同啲 operator 咧去慢慢去睇合同去計算去 source 呢啲咁嘅單位啦，又要自己去或者話諗下一步其實都幾困難嘅。我覺得咧個個老友記咧，其實咧就係當你仲係咧稍為靈活啲嘅時候咧，你其實咧自己咧就係要睇定呢啲嘢，自己知道咧將會發生嘅嘢係咩嘢，同埋知道咧幾時咧你要 involve 你啲下一輩啲子侄啲細路咧去幫你手睇呢啲合約等佢哋幫你跟即係唔好咧讓佢哋太惡意。哎呀乜原來老豆老媽知乜你簽咗啲咁嘅合約翻嚟咁另外咧就話對於經濟能力稍微好啲嘅朋友咧，可能你咧一路咧都有做一啲樓宇嘅買賣揾嘢收租咁啦。咁我睇到咧，其實到你年紀咁上下嘅時候咧，你就要將某個單位咧拍到去喺某一啲嘅商場嘅附近好方便你唔使揸車都可以落到去買嘢嘅咁平時咧你可能喺嗰度收租啦，到自己真係要自用嘅時候咧，嗰個就成為你將來嘅私人嘅 retirement village 喺嗰度落腳，咁變咗你喺嗰度咧仲可以咧喺自己缺乏 mobility 嘅時候，仲可以生活一輪，然之後咧先至移到去呢個安老院舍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咁多，咁希望你知道咧對大家有用。如果大家覺得好嘅，歡迎你分享、點讚同 subscribe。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